大家早晨，仲有個半交易日咧，咁港股2025年嘅交易時段將會結束啦。尋晚美股表現就偏淡嘅，港股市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恒指短期後向微明，ASR 出咗極點高位26083，尋日高位，咁即係話咧喺今日，聽日就冇市啦，係咪？咪聽日有市，聽日半日市。聽日星期四冇市，星期五有市，同埋星期五睇埋星期五啊，一定要出現高過呢3日之內，一定要高過，即係今日禮拜週末之前啦，高過尋日高位26083嘅收市位，否則咧呢個超短期跌落就確認已經開始咗，正在運行中啦。RSI 跌穿咗佢嘅5天平均線，5天平均線翻咗50上邊，我留意下，咁會唔會失而復得咧？STC percentage 仲係高過 percent 啲，MACD 仲未發出將紅光信號，咁所以咧有3個指標利好，2個利淡啊！而家形勢依然係偏好嘅短期，咁不過如果今日繼續跌咧就不妙啦。所以今日睇下頭先我根據呢個指數期貨未平倉嘅淨數變化分析，會唔會係跌咗落去立即調翻頭升咗出嚟咧？機會都存在嘅，雖然你問機會有幾大啊？3成半啦嚇，但係如果半日都唔見佢升咧，就冇啦機會細好多啦，就得翻2成嘅啫。好啦，咁我睇呢個超短期調整可唔可以繼續發展落去，因為喺高位度反覆橫行，揾機會再往上突破啦。接住嚟咧，我哋再詳細少少睇睇個最新嘅形勢。阻力位，尋日高位啦，第一個26083，第二個高位就係呢個橫行區嘅頂26264，仲未破到嘅。橫行區嘅底而家喺12月10號低位25087，咁好簡單啫，就喺2625睇先，應該25087啦，25087同埋26083之間等我突破咯，就係咁。再睇咧，仲可以點睇咧？放大啲添。再睇就係睇佢用波浪理論嘅神奇數字去睇啦。如果呢個超短期反彈浪真係已經完結咗，即係由呢個嘅25087升到上26083完結咗。咁我哋睇睇個0.382倍量度跌幅目標，唔使讀俾你聽啦，因為好明顯到咗啦。0.5倍咧就未到嘅，25585，咁尋日低位就25631，咁今朝早一開市會唔會乘勢到一度咧？機會都非常大。但係最重要唔係睇呢個，最重要睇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守唔守得到？25467個指數必須要喺25467附近立即掉頭回升，否則咧就後市不妙啦。咩叫不妙啊？可以下試25087呢個關口支持啦。